gentlemen, I want you to repeat after me, just how I do it. Ready? Your turn. Very good. Go ahead now. Good golly. 進入夏季啊，而家嘅天氣又熱又容易落雨，所以我哋今日就帶提啲 coffee 去一個室內嘅地方啊。咁就位於新蒲崗嘅，叫做東蒲啊。佢係一個活動中心啦，咁就會舉辦一啲關於文化藝術或者係體育嘅活動嘅。之前都有舉辦過寵物嘉年華㗎，咁嗰度係一個 pet friendly 嘅地方，有一間餐廳呢係有個獨立區俾帶寵物嘅朋友去嗰度食嘢嘅。已經望到東蒲啦，咁佢有個停車場呢，就喺景福街103號啊，喺東蒲嘅隔離嘅。泊車嘅費用呢，就係每小時27蚊啊，朝頭早7點去到夜晚7點，7點後呢，就16蚊一個鐘。一入嚟就感受到嗰種文化嘅氣息，不過我哋都係醫飽個肚先。啊，好多狗仔啊！就係呢間餐廳啊。餐廳就分開兩邊嘅，一邊就係其他食客啦，而呢邊呢，就係集中狗仔區啊。好正啊！呢度好多狗仔啊，好得意啊！好得意啊！影到你啦，好得意啊！哇！而家打下。我都影下個餐牌先。咁就留意翻啦，餐廳主要係做早午市啊，開放時間去到6點鐘嘅啫。呢度有寵物小食㗎。我哋女唔玩喎，反而。啊，聽講會有40隻狗仔啊！我哋誤闖咗松鼠狗狗嘅生日會啊！俾大家睇下呢個盛況，唔好鬧我哋。係狗狗天堂啊！當你啲嘢食嚟咗呢，就會圍滿狗仔。呢個牛肝菌燉飯好好食啊！啱啱有人邀請我哋上去睇單輪單車，我哋去啦，姐啲。呢個高輪單車呢，係1890年已經有㗎啦。呢間公司叫卡卡陀啊，佢就想將呢一個高輪單車嘅文化呢復刻，帶翻俾而家香港嘅年青人啊。頭先老公都試踩咗，如果你有單車經驗嘅話呢，應該好快上手嘅。咁就係俾你克服嗰個高度啦。如果你越叻呢，咁你踩嘅輪就會越高啊。我識踩單車真係 carry， 即係學得好快喎，可以。
另外啱啱都同主辦人傾過偈啦，呢架高輪單車有個好特別嘅地方嘅，除咗會鬥快呢，佢哋會鬥慢㗎喎。因為呢慢係仲難嘅，如果你唔 keep 住踩呢，個平衡力要好夠嘅。咁佢哋有時會被邀請去一啲活動呢，就成班人一齊踩住呢架車都幾吸睛嘅。如果你都有興趣試呢個高輪單車嘅話呢，我會將佢哋嘅連結擺喺呢條片嘅片介紹嗰度嘅，大家可以去問下佢哋。我哋今日嘅介紹嚟到呢度又差唔多啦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，提子拜拜，提子拜拜。多謝你收睇我哋嘅短片。睇完咧，麻煩你，希望你可以俾多個 like 我哋，同埋訂閱我哋個頻道。仲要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下一條片㗎啦。拜拜。